珠海第一個新中式樓盤，首期10個就可以落地嘅精裝單位。小區仲有下沉式會所、恒溫泳池、足球室同埋健身房。小區打造一個新中式嶺南願景，喺呢度唔使講優惠，要講就講生活品質。小區樓下帶埋運動跑道同埋兒童樂園。咁我哋現時處嘅單位呢，就係169平嘅單位啦。哇，睇下呢度真係好似大平層咁喎。呢邊呢，就係我哋嘅一線湖景同埋我哋嘅黑白面將軍山啦，270度嘅前斜前採光窗，話係咪好正呢？呢邊呢，就係我哋嘅廚房位置啦，廚房3件套家都係送俾你嘅。呢邊呢，仲有一個雙門式櫃位喎，打開窗呢，仲有一個呢邊嘅生活露台啦。生活露台嘅呢，我哋平時可以晾衫啊。兩邊窗打開咗之後呢，就形成咗南北對流噶啦。第一個房間呢，呢邊都係做咗雙星盤同埋鏡面櫃嘅喎。哇，睇下呢個採光面啦，採光面呢超級正啊！第二間房呢，亦都可以望到我哋嘅一線湖景同埋黑白面將軍山嘅喎。飄窗位置呢係送俾你噶，我哋嘅主人房呢亦都係可以望到我哋嘅黑白面將軍山同埋我哋嘅一線湖景噶。1米8嘅大床仲可以做到3邊落床位喎。呢邊呢就係我哋黑扇門嘅到頂衣帽間啦。咁呢邊呢就係我哋嘅洗手間位置啦。哇，洗手間位置亦都係可以望到我哋景觀噶，同埋呢亦都係有一個浴缸位噶，做埋雙星盤啦，仲有一個鏡面櫃位置咯。好啦，想要資料嘅朋友呢，即刻私信 Candy，Candy 先資料俾你啦。